Đã qua ô mất điểm và bây giờ thì bạn có 1.000 điểm nếu như bạn đọc đúng ra một chữ cái đây. Tôi xin đoán chữ C ạ. Có hẳn 2.000 điểm, có 2 chữ C. Thôi啊！咁 Sir， 佢哋現場觀眾話叫你去喎，咁我而家睇下你自己有一個咩嘅決定啦。即係新觀眾要求咧就好光明嘅，應該嚇。係嘛？我都有信心咧，就1分鐘啊。去喎，咁而家睇下你自己有一個咩嘅決定啦。即係新觀眾要求咧就好光明嘅，應該嚇。係嘛？我都有信心咧就。佢哋現場觀眾話叫你去喎，咁我而家睇下你自己有一個咩嘅決定啦。即係新觀眾要求咧就好光明嘅，應該嚇。係嘛？我都有信心咧就1分。話叫你去喎，咁我而家睇下你自己有一個咩嘅決定啦。即係新觀眾要求咧就好光明嘅，應該嚇。係嘛？我都有信心咧就1分鐘。叫你去喎，咁我而家睇下你自己有一個咩嘅決定啦。即係新觀眾要求咧就好光明嘅，應該嚇。係嘛？我都有。咁 Sir， 佢哋現場觀眾話叫你去喎，咁我而家睇下你自己有一個咩嘅決定啦。即係新觀眾要求咧就好光明嘅，應該嚇。係嘛？我都有信心咧就1分鐘啊唔夠我答嘅應該，所以我應該都係選擇退出啦。咁而家決定係攞錢退出。恭喜晒！咁你14萬有咩用途啊？部分可能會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，因為嗰啲組織做嘅工作。部分可能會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，因為嗰啲組織。部分可能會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，因為嗰啲組織做嘅工作比較有意義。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。部分可能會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。部分可能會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，因為部分可能會攞嚟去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，因為嗰啲組織做嘅工作比較有意義，但係咧就真係冇即係旅遊啦，但係就我都會捐部分去啲慈善機構嘅。咁我會揀就一啲勞工嘅組織啦，因為嗰啲組織做嘅工作比較有意義，但係咧就真係冇乜錢，咁所以我會揀嗰啲組織去捐。咁你都好有意義啊！你嘅行為嚇，咁代表佢哋多謝你先喎。因為嗰啲組織做嘅工作比較有意義，但係咧就真係冇乜錢，咁所以我會揀嗰啲組織去捐。咁你都好有意義啊！你嘅行為嚇，咁代表佢哋多謝你先喎。佢哋做嘅嘢有意義啊嘛。咁